Hello 大家，千祈唔好奇怪點解我而家係咁樣，因為而家先係4:07，唉，好眼瞓。我琴晚係10點零，差唔多11點嘅時候瞓覺，都瞓咗好耐啦，因為一直都唔係好醒到。點解我要咁早起身呢？我8點半有個考試，距離8點半仲有4個零鐘，所以我就要早啲起身，溫多陣書，咁就可以返學。救命啊！尋日成日係冇嘢做嘅，淨係要溫書啦，完全唔想溫書，係真係完全唔想溫，我都唔知點解。跟住係去到夜啲嘅時候就好啲咯，即係都起碼溫翻少少咁樣。我就嚟要完成啦，好想俾大家見證呢個開心嘅 moment，所以我決定拍片。我一陣間8點半要考一科啦，聽日19號晏晝唔知3點定4點咧又要考多一科，咁咧我就完成啦。希望我可以撐住，冇得撐住。好眼瞓啊真係。你睇下大家，其實已經係超級好。煮個嘢食先，蒸番薯，好污糟啊！就係咁樣擺咗落冰格。有呢個隔離有雞蛋，乾燥雞蛋喺度。陣間個饅頭差唔多咧就可以煮個雞蛋啦。其實真係最後衝刺咯，即係你話而家係咪真係溫到嘢咧？其實係溫唔到㗎，咁就唯有真係立一立咁樣就會去考試啦。乜都唔識啊，真係好煩。準備食嘢嘅時候先醒起，我醒咗到而家都未飲過水。乜都唔食，其實係有啲肚屙㗎。睇翻張先，超熱。食完呢2粒雞蛋之後呢，就再食呢一個。而家5點半啦，我諗住6點零嘅時候呢，就出發返學校。跟住再喺學校溫多一陣呢，就去考試啦。但因為我係拎最面頭嗰啲啦，跟住我發現係唔係好熱㗎，煮咗好似冇煮過咁。之後成日去溫書先，我好緊張。番薯，我唔知佢而家係入面係咪腍㗎咯，好熱啊！咁樣拎住就冇咁熱啊。大家食番薯係會連皮食啊，定係搣走啲皮食呢？我係一定會搣走啲皮嘅。但係今日冇咁凍咯，幾好幾好。咁我就會起唔到身，凍到起唔到身。今日就還好嘅，雖然今日都起唔到身，因為真係太眼瞓啦。上機冇電咯，我哋出門口再見啦。呢1個鐘我要再努力一下先。咁樣勁水腫咯，但係咧，考完啦，而家有超多嘢要做。
因為咧我啱啱考個科咧，佢今日要還翻我哋之前 lab 用嘅嘢啦，然後我啲 lab 嘅嘢咧就放咗喺我個 friend 度，超大袋。做咩又包翻住隻手嘅？唔係啊，佢敷藥啊，佢要定期敷藥咯。哦 no， 咁嚴重嘅點解可以？太算啦，因為我覺得你真係等好耐。我仲要拎住超大袋對咗半先，跟住本再落去玩，好攰啊！其實因為仲要溫書，陣間我仲約咗個 friend 3點喺彩虹。我去咗嗰間房，但係個 Miss 唔喺度，去咗還嘢，睇下點啦。因為如果下一節嘅話係2點先得。其實我仲諗不如去睇醫生啊，因為搞唔掂，條隊太長啦，我唔想嘥我時間，所以都係聽日考試前有少少時間可以嚟。我係4點半開考咯，佢4點開。真㗎，真係好好食，呢個就真係好食。但係好似比我想象中少咯，嗰啲椒係咪？椒好少，你上次多咋？多成包都係咯。啊，咁好彩今次少，佢聽到我嘅心聲。OK，睇完醫生，而家呢度先 check 住，希望我 Miss 喺度啦。唉，我 check 完啦，唉，勁大嘅 mistake 咯，真係驚氣啊！唉，唔緊要啦，就咁啦，好攰。其實我而家有少少暈暈地嘅 feel，開始咧唔夠瞓嘅感覺嚟啦。原本約咗個 friend 係3點啦，但係一推到5點咯，所以而家仲有時間。咁所以而家上翻去嗰邊溫書。太口渴，呢樣嘢終於要開啦！喺我畢業之前開，太好啦！而家係落緊雨啦，點算啊？大家都幾大雨，超級眼瞓啊！仲大過啱啱添。拜拜。而家係7點17分，張台每次考試都係咁亂，然後啱啱食完嘢沖埋涼，而家諗住瞓一陣間，跟住再起身繼續温書，好攰咯，跟住一攰就腫啦，然後今日晏晝仲要食啲勁鹹嘅嘢啦，咁所以就更加腫。睇醫生都係嗰啲嘢啦，大家話係仲未好翻噶，而家已經去到手咧超級多啦，呢個藥膏係勁啲嘅，唔可以搽咁多。嚟緊考完呢個試，然後唔好咁大壓力啦，自己即係好多壓力都係自己俾自己，所有嘢都可以快快脆搞掂。中學嘅時候係成塊面都爛晒啦，好誇張啦，濕疹，好神奇咁樣樣。考完 DSE 過咗一段時間就冇咗啦，得好少咯。但係佢係唔痕嘅咯，除非我嗰段時間係好大壓力啦、好焦慮啦，咁佢就會痕一下咁樣。跟住最近就係佢 keep 住都好痕咯，我而家要搽埋嘢之後就瞓覺啦。咁所以我同大家講啦，我而家個頭腫到超級遠，一陣間起身見，我都講唔到聽日見啦，我都唔知係聽日啊定係今日，咁所以一陣間起身見，希望唔好瞓太耐啦。我刷完牙之後就開咗部電腦，我就唔記得咗，我而家要嗱嗱臨做晒佢啲 exercise 之後睇下幾多點，然後再瞓多一陣間呢，就返學。
太痕啦。而家呢個係搽緊 cream 味嘅，啱啱瞓覺前嗰個係類固醇。做埋呢兩份呢，我就諗住瞓覺，然後一陣間幾個鐘之後起身再做。我唔知啊，我就覺得起身温一陣書會安樂少少咯。我都唔知係咪啱嘅決定，但係唔緊要，努力做埋去。唔係好頂得順個頭啊，所以我就去洗咗個頭佢。然後而家又係搽藥膏嘅時候，我想出去買咖啡。類固醇係唔可以搽太多啦。唉，一陣間考完，我就要返嚟瞓覺。非常好啊！搞掂晒所有嘢就9點。我原本都諗住9點開始温書。我嘅早餐有超級多嘢。首先有我啱啱去買嘅咖啡啦、蘋果醋、一個雞蛋，然後有麵包。呢個就係我嘅早餐。今次落咗好少，所以佢唔係話好酸咯，接受到。咁又係啊，上南邊呢個去上唱歌㗎嘛？哇，超級濃，哇，超苦。焗咗啲包啦，勁 heavy。3嚿細嚿，我勁中意買呢啲細嚿嘅包，因為可以一次食唔同嘅味道。呢個係新嘅咯，自從有佢咧，我先會買咯，唔係嘅話我係好少會買。OK， 呢個就係我個餐啦。救命啊！乜都唔識啊！好煩啊！就諗住呢一科可以拎高啲咯，激氣啊！而家去還咗嘢先，好眼瞓。好嘢，終於完成埋我最後嘅任務啦！但呢度好黑啊，咩事啊？返去休息加快啲剪埋我嗰個生日嘅片，好誘人嘅。咁我哋呢條片就到呢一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唔知收唔收到添？人係冇可能冇壓力嘅，咁所以我相信自己。